咁其實就本身手指公個手指頭嗰度有幾點嘢咁樣啦。咁醫生開頭就話會幫我用一啲類似冷凍治療或者一啲總之治療，佢就唔係切咗佢嘅。咁但係因為我見到嗰刻比較震驚嘅，因為本身佢同我講係好細嘅範圍，同埋本身我自己見到係好少嘅啫。但係做完出嚟係成忽第一節嘅指，係咯，第一個節嘅指甲有啲位冇咗啦，跟住啲皮膚冇咗啦，已經係見到啲肉入邊咁樣噶啦。是醫生用嗰啲方法，係用咗幾耐？其實試咗4至5日度，其實就覺得已經真係唔可以再咁落去，因為其實都我本身做醫院嘅，咁都會識啲姑娘啊或者醫生咁樣嘅，咁其實佢哋都有啲意見就係話再咁落去，其實就可能要植皮或者要切咗佢噶啦。咁所以阿 Pinky 嘅傷口咧，其實係一個啱啱做完手術，將一啲疣割除嘅傷口。但係當我哋打開個傷口嘅時候咧，我哋發現個傷口咧有一層綠色嘅腐肉包住咗，佢覺得非常之痛楚。咁好明顯咧就係有併發症啦。佢個傷口點解咁耐都唔好啊？主要咧就係因為傷口嘅併發性處理得唔適當啦。處理方法方面咧，首先我哋會同佢做清創啦，即係話將傷口上邊嘅腐肉清除嘅。為咗加速傷口嘅愈合咧，我哋會同佢配合咗一個光學嘅療程。咁由於佢傷口咧喺個手指嗰度，係一個較為敏感嘅地方啦，好容易引起痛楚。咁文獻亦都話到俾我哋聽，原來咧痛楚可以直接影響傷口嘅愈合過程嘅。咁喺呢個個案嚟講咧，舒緩痛楚就非常之重要啦。咁首先喺清洗傷口嘅時候要特別小心啦，唔好容易觸碰到佢敏感嘅部位而導致痛楚。跟住咧敷料嗰方面啦，我哋揀咗一隻特別嘅敷料，而呢隻敷料咧亦都有鎮痛嘅功能，可以幫助鎮痛嘅。咁最後咧喺包紮方面咧，亦都配合咗一個特別嘅方法，導致到如果係手指唔小心去喐動嘅時候咧，都唔會因為摩擦而導致到痛楚。Pinky 咧用咗以上嘅方法之後咧，佢個傷口舒服咗好多，亦都有好明顯嘅反應啦。我感覺咧就係冇諗過真係洗傷口可以洗得好一個碗，因為即係開頭嚴重到好似真係爛晒啊，跟住醫生又話應該要植皮啊，有啲人話要斬咗佢啊，咁個個都唔同嘅講法啦。咁到我真係嚟到嘅時候，咁阿 May 又俾咗好多信心我嘅，因為我好記得，因為第一次我同佢講嗰陣時咧，佢唔會話俾我聽，我一定話俾你聽冇事嘅。即係你知出邊成日好多都會咁樣講噶嘛，即係壓你啊、氹你啊，但係你做咗嘅時候，你冇嘅時候，咁但係因為你已經幫襯咗，你就一定要繼續落。但係佢冇咯，咁啊 keep 住咁樣，佢會令到我好有信心，覺得原來真係洗傷口可以洗到。即係當我見到個進展，咦，真係有肉長翻出嚟，開始見到有少少皮啦。咁跟住一路落去，咁我會覺得自己都會有翻個信心，覺得真係可以洗傷口洗得翻好，隻手指都受到嘅。咁搣開晒之後，再要去浸藥水，再要去慢慢洗啦，要用刀片去刮翻甩嗰啲死皮啊，各樣嘢咧，其實嗰一下都係好痛嘅。咁之後就即係漸漸好翻啲嘅時候咧，佢哋就會幫我再照燈啦，會幫我再用一啲藥膏啦去 pat 上去嘅。咁其實 pat 上去嗰一下咧就好啲嘅，但係每一次最痛苦就係拆開啦，同埋再 pat 翻埋佢嗰陣時，佢要因為用力去掹住我隻手，再要去用力俾啲 pressure 佢令佢包翻靚個手。咁之後咧，其實 pat 翻好之後咧，就完全真係唔痛嘅，係同埋佢每一樣嘢佢都會覺得啊，今日好似邊樣嘢好咗喎，啲皮膚點樣好咗，佢哋又會再幫我諗辦法，用另外一啲敷料去令佢即係進展得好啲啊，邊啲可以令佢新陳代謝好啲啊、快啲啊咁樣。咁我一路都有陪佢每日嚟洗傷口嘅，咁我都有喺隔離睇住。咁到佢有進展可以喺屋企洗嗰陣時咧，咁姑娘就教我逐個 step 咁樣教啦。咁就睇我幫佢洗咗2次，咁 make sure 我係 OK 嘅。咁我就喺屋企幫佢每日都洗咯。點樣 monitor 住佢嘅進展咧？就係我哋洗之前咧就會影相啦，影個傷口啦，同埋喺洗完之後都會影翻我包得點樣啊咁樣，跟住 WhatsApp 翻俾姑娘，咁就睇下個進展係點樣嘅。咁如果佢發現有啲咩問題咧，咁都會即刻 WhatsApp 我哋話你應該點點點喎咁樣。
用咗適當嘅方法處理之後咧，Pinky 嘅傷口咧好快咧就埋咗啦，而且咧個傷口仲埋得好靚添。咁其實我今次即係手指出咗事之後咧，其實除咗要多謝呢度啲姑娘啦，咁容忍我啦，成日又喊啊又叫啊又揼地啦，咁仲有成日急不急陪我上嚟嘅朋友啦，咁啊同埋我先生啦，因為冇咗佢咧，我喺屋企咧就真係冇辦法可以洗得翻好個傷口嘅，因為唔係靠佢咧，我都唔知左手唔會幫到自己，右手去洗呢個傷口啦，咁啊多謝你啦。咁都好多謝呢度嘅姑娘，同埋啲朋友都 send 咗好多嘅問候啊，咁或者真係上嚟探佢啊咁樣，係啊，咁都好多謝嗰啲。咁其實咧，我哋咧就已經而家完全冇事噶啦，冇唔開心噶啦。咁咧睇嚟而家我隻手已經好翻好多噶啦。咁以後咧都唔會再記住以前唔開心嘅嘢噶啦。